Hello，大家好啊！咁呢條片呢係分享一個卡牌占卜合參八字去揾五行喜忌嘅全過程操作。咁點解會有呢個構思呢？就係同朋友傾到，就有陣時我哋揀一啲飾物啊、水晶啊，或者我哋着咩顏色嘅衫啊，都可以透過八字嘅喜忌去即係配翻可以興旺自己嘅一啲物件咁樣啦。咁但係有啲買水晶嘅朋友可能未必話真係咁願意話同店主或者覺得陌生人唔係好想透露自己嘅私隱喎，咁會唔會有啲唔需要透露佢時辰八字嘅方法都揾到一啲五行喜忌呢？咁我哋就諗到不如用卡牌占卜去揾即係用唔同嘅五行去配嘅話，會有啲咩效果，同埋對唔對應到八字呢？咁樣咁咧就叫做都揾咗好多鄉親父老啦去做一啲 case 啦，咁個效果都幾好嘅，咁所以好想分享一下呢個操作嘅過程俾大家知道點樣去運作，點樣去配合八字加呢個卡牌去做。咁同埋都戴頭盔啦，有陣時即係因為我自己接觸八字嘅時間唔算好長啦，咁有陣時揾啲喜忌咧，可能都會睇漏，即係因為你八字你一睇漏嘢咧，有陣時成個效果又好唔同㗎喎。咁同埋你除咗原局，你都要卡埋呢個大運流年咁樣，所以就好多嘢要卡咯。咁你有埋卡牌去對答，我成件事係會細緻好多咯。咁喺做 case 嘅過程咧，都發現好多朋友咧對揾喜忌呢件事咧有少少誤解嘅，又或者係過分去簡化咗呢一件事。譬如呢個 case 咁樣啦，即係我飲水咁樣，咁有啲朋友就會覺得我係水日主喎，咪揀翻水嘅五行去配俾自己咁樣咯。咁又或者係揀翻個辛自己嘅金生水嘛，揀金咁樣咯。咁如果你話對八字多少認知嘅朋友咧，就會知道辛弱起印比辛強起黑蝕咁樣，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簡單呢？會唔會再多啲嘢要留意呢？其實我自己覺得唔同嘅八字呢，即係我哋冇一張命盤係完美嘅，即係梗係有啲加加減減嘅，咁所以係冇絕對嘅喜用神或者忌神咁樣咯。你想去興旺一啲嘢，新咗一啲嘢，其實你又會有一啲嘢可能冇咗或者減弱咗咁所以我哋去揀一個喜用神，要知道。你係有啲咩目標咯？譬如我係想旺桃花，定旺事業定係我小朋友讀書即係你有首先你有個目標先，你要知道你想催旺啲乜嘢嘅運勢咁樣嘅。咁其次就係我哋知道咗我哋想要咩咧，你就要好重視嗰個十神嘅互動啦。即係譬如有啲盤咧，即係咁佢辛咁弱，咁樣你配啲印星，即係配個金會好啲咁樣噶嘛。咁但係隔離有食神咁樣，跟住即係咁當然仲好多細位，我舉啲例子啦。咁佢會有印黑食嘅情況咯，咁咪容易亂諗嘢或者做錯決定或者純粹好多貴人，但係就即係成個傻仔咁樣嘅，即係有啲咁類似嘅嘢啦。例如呢度你去個組合咩啦，我當係補火旺嘅，即係開頭師傅建議補火旺嘅。咁但係你火一旺就會財破印喎，咁又係有個動盪喺度，即係你要睇翻裏面啲十神互動，去論翻究竟補呢樣嘢個效果係咪你想要嘅咯？即係有陣時人哋覺得好嘅嘢，你未必係覺得好噶嘛，即係你都要睇翻你自己去點諗嘅。咁所以我哋冇絕對嘅喜忌，係你自己想要啲咩效果，你再睇下補啲乜嘢咯。咁當然有啲叫忌神嘅嘢，就係可能你補咗都真係好大鑊嘅，即係唔係話你論中唔中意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補一啲嘢去催旺一啲嘢嘅話，你都要睇翻係咪你想要嘅嘢咯。好，今日正題啦，咁多謝翻客人去同意咗我去攞佢嘅案例去同大家做分享啦，因為始終可能都有啲客人 concern 會唔會話有啲私隱嘅問題，未必好肯俾我哋去做一個分享嘅，咁所以都好多謝翻客人先。咁呢個 case 咧，壬水生於巳月咁咧喺夏天出世嘅水男，仲要3粒官煞貼身喎，咁樣真係毫無懸念啦。個師傅睇大部分都係話身弱噶啦，應該冇人話強噶啦。咁身弱就多數起印比啦，咁一係就用金，一係用水就會比較好啲嘅，因為佢補翻旺個身啊嘛。咁呢個係一個初步嘅理論先，之後我哋就睇卡牌咯喎，即係逐個睇下個效果點喎。好啦，我哋多數睇木先嘅木五行咧，呢度出現咗呢一個權杖8啦、權杖逆位啦，同埋呢一個即係寶劍8嘅。咁有啲咩意思啊？多數權杖8咧，如果你揾工作愛情即係都係會比較順利即係啲嘢係突然間好快好急速嘅。因為咧佢有啲卡牌，因為個動漫塔有啲卡牌咧係用
射箭去表示嘅。所以權杖8咧，一來火元素啦，二嚟佢係一個好急速嘅牌啦，三嚟佢係正位，所以佢係講一啲好順利嘅嘢。佢就會講話你有啲咩 project 啊，或者你有啲咩願望係會突然間發生咯，係好嘅。咁但係 ending 咧，佢又出現咗逆位嘅權杖喎。權杖係快噶嘛，係好噶嘛，或者係我達成係 yes 嘅意思啊嘛。咁但係佢逆咗位就係 no 咯。係點解你前邊 OK 後邊又唔得咧？咁樣咁我哋睇下佢嘅木屬性嘅天干地支喺邊度。咁我哋呢度睇到連柱有個甲木，即係食神嚟嘅。食神咧，如果你放一個身弱嘅人嚟講咧，佢都係蝕身之物，係啦，因為水生木啊嘛。咁但係咧，佢有個好處就係佢會制個官嘅。咁所以咧，食神你補木咧係會舒服咗咯。咁但係個食神咧，我做咗幾個 card reading 個 case 去即係揾希記咧，都發現咧，如果嗰個天干啱用，但係咧佢冇根，佢地支冇根，佢就會個力度唔夠大。咁佢就算係某程度對事主係好嘅話，佢都未必好啱用啦。咁所以佢就食神可以制官開頭舒服啲，或者有啲問題解決咗，即係好順利。咁但係始終冇根啊，佢就會有個即係唔得用嘅意思咯。同埋佢本身，尤其是佢月令更加冇啦咁樣，跟住佢大運流年都係冇噶，咁所以變咗就唔係好啱用啦。好啦，跟住可以睇火嘅五行啦。火咧，佢就出咗個聖杯八世界同埋逆位嘅聖杯。咁我就咁睇咧，如果用火嘅話咧，佢係即係聖杯八咧，呢個動漫塔羅個畫法唔同啦。但係如果傳統嘅韋特塔羅咧，佢係有8隻杯啦，跟住上面有3隻杯啦，跟住個3隻杯中間有個缺口噶。咁佢就係話我啲杯咁整齊，我以前嘅豐功偉績嚟噶，但係佢有啲嘢唔完美，咁所以佢就要即係覺得有瑕疵咧。佢就要放棄而家嘅嘢，去揾啲更加好嘅嘢咯。佢就要去第二條路咯。所以係有個改變道路啊，或者係我試新嘢啊，或者你翻工啊，有啲人咧就做夕陽行業，咁咧但係嗰行都唔掂啦，我要行過第二條路啦咁樣。即使我以前喺呢行做到幾專啊幾大啊，咁我都要放棄咁種意思咯。咁其實咧佢呢張牌咧係好應一個咧八字裏邊叫財破印嘅一個意象啊。咁樣因為財破印就係動盪啊嘛，同埋印係你本身原本嘅嘢啦，即係我原本有嘅價值觀啊，我嘅知識啊，或者我嘅原生家庭啊，我嘅一啲本身我擁有嘅或者我嘅道德觀念啊，如果你見印撞財破印嘅話咧，我就會去打破我以往既有嘅嘢，去做一啲新嘗試咯。咁呢張牌完全係好應到噶。咁 and then 咧呢度有個世界牌啦，咁火係財星啊嘛，財星就係男人嘅叫做一係錢啊一係女咁樣啦。咁咧所以你個火一旺咧，就係個異性緣都會好啲嘅。咁世界牌都可以講緊一啲人緣嘢啊咁樣。命主啦都有提到就係話嚟緊即係下年已經準備晒好多 gathering 啊，嚟緊都會因為佢火旺啊嘛，出年一柱火啊嘛，佢財星旺喎，咁咧嚟緊都會有好多舊朋友啊舊同學約晒啊，準備去啲 gathering 啊，咁所以咧都反映個人緣好好喎。咁但係後邊咧出咗個逆位嘅聖杯三喎。咁你正位嘅聖杯三咧係講緊都係一啲慶功啊、gathering 啊、去 social 嗰啲意味嘅。咁但係逆左位咧係有個 over 咗，因為逆位咧可以係強化咗你本身正位個能量嘛，有個 over 咗。其實你出年一柱火已經火好旺，加上佢原本係夏天出世嘅，佢個火係更加旺噶咯。咁所以本身其實個火已經好夠旺，然後你再補嘅話，你就會好忙咯，係啦。咁即係男士見財星，一係就多女啦，一係多錢賺啦，一係話你工作好多差事啊，好多臨審嘢要做啊，咁所以佢會更加忙。所以我就會覺得係補火係好嘅，去旺嗰個姻緣嗰樣嘢啊嘛。咁但係佢如果太多嘅話就 over 咗咯。啲逆位嘅聖杯三就係一個過度應酬嘅意象。跟住睇下個土啦，喂，咁佢原本身弱男嚟嘅喎，即係唔使講啦。你個土原本已經係好，你火一旺，其實火土同源個土都會跟住旺噶啦。但係佢個身又弱到咁，你一補土佢會好辛苦咯，即係呢度一諗都諗到噶啦。逆位嘅寶劍九咧，就係我有啲嘢唔開心，我會選擇去講出嚟呻咯，但係我問題解決唔到，但係我會呻出嚟咯。咁佢一補官咧，佢就好多嘢忙啊，可能工作上啊，可能壓力啊嗰啲嘢，佢會唔開心嘅。咁然後佢會係咁呻咯，同埋你火又旺咧，又會有少少燥咁樣噶嘛。
金幣五有咩意思咧？正位嘅金幣五咧就可以用個窮字去表達啊，或者直接講我哋而家啲經濟差啊，或者如果你問感情係啲感情嘅低潮啊咁樣。咁但係呢個比較，因為個土係佢官星嚟㗎，比較講工作上嘅嘢啦。就係如果逆咗位就係我將我原本一啲唔係咁好嘅經濟狀態，一啲財務上嘅壓力啊，轉化變好咯，但係佢未去到一個最好嘅狀態，但係佢喺一個轉化當中咯。and then 咧，我哋有起承轉合噶嘛，睇卡牌定睇呢個命盤都係咁樣去玩嘅，就係佢最尾係張金幣國王嚟嘅喎，即係佢由原本做到成隻嘢咁係咁呻啊唔舒服啊，跟住就去改善咗佢嘅經濟狀況，去到之後佢係金幣國王，即係佢有錢咗、富貴咗喎咁樣，咁成件事就係話我個官一嚟。跟住我就好多工作好多壓力，咁但係我多嘢做就自然錢多咯，就係講緊一個咁嘅故事咯。咁我都唔係好建議嘅，因為其實你本身火土都旺㗎啦，咁唔需要特登補咯。即係佢火同土對佢嚟講咧，火咧就會女多咗，跟住個土咧就係工作多咗、錢多咗，但係你再補佢就好辛苦咯，虛不受補咯。好，跟住輪到金啦。喂，咁佢身弱男，咁金係佢印星補印好 OK 啦，係咪先？即係應該唔差㗎喎。咁但係點解會出咗個逆位星星加個逆位命運之輪咧？咁樣最尾張牌都 OK 嘅，最尾張牌咧係聖杯六，聖杯六咧係講緊啲回憶感嘅嘢啊，或者溫馨啊，或者係即係如果你論工作啱啱出嚟做嘢嗰啲，可能啲溫室小花有個好強烈俾人照顧嘅意味啊，關照嘅意味、關心啊、關懷呢啲咁嘅嘢，咁咧佢就同嗰個印星個意象係好類象嘅，咁所以你補金咧出聖杯六係非常之合理嘅，即係我會多咗人錫我啊，多咗人照顧我，咁但係點解你補印你身咁弱補印唔係 OK 咩？點解會出兩張唔好嘅牌咧？咁我哋就要睇埋佢裏邊啲類象咁樣啦。咁首先咧，即係本身命主身弱咧，補印係好嘅，加上佢呢度有財煞印呢一個組象咧，其實係佢撞火佢就會生煞生印咧，就係會有一個即係令佢啲錢財啊、官運啊嗰啲更加好嘅意象，本身係好嘅。咁但係我哋有合先論合啊嘛，呢個自身合嚟嘅喎，係啊，咁所以佢財煞印嘅發生嘅同時，佢會有個財破印先咯，就代表係有啲動盪啊，或者係佢要打破佢啲原則啊，或者打破佢原本嘅生活，要即係有啲改變。咁所以咧，呢個人咧就係佢都會未必好坐得定嘅，中意有啲新嘗試啊、改變啊，但係同時地咧，佢有啲官煞制住佢，所以佢都會有一定嘅自制力咯。咁你話好矛盾喎？你話佢又中意冒險，但係又會自制，咁咩意思咧？咁樣咁你睇翻呢個字月啦，字月出世嘅人，如果你論翻西占啲時間唔係巨蟹，咪雙子座咯。咁我真係爆響口埋，其實佢就係雙子座嘅。咁所以你完全就明白嗰種雙子座多數都跳噶嘛。咁但係有啲如果佢個盤裏邊多土象星座啊，或者比較即係 stable 啲嗰啲星座，佢都會有務實嘅一面噶嘛，呢一個人就係咁樣咯，即係佢會有啲好奇心啊，或者係一啲中意貪下新鮮啊，試下新嘢啊。咁但係其實佢又會睇住盤數，佢唔會話亂咁嚟啊，亂咁玩到自己即係見晒底佢都唔理，即係佢唔係一個咁嘅人啦。咁所以佢就有少少矛盾，但係又其實係同時並存咯，即係一個我又會中意試下新嘢，有啲冒險精神，但係又會有一定自制力嘅一個人啦。咁呢個有少少離題啊，咁但係去翻本身個話題就係補金點解唔好咧？我哋頭先講就係話對自己好嘅嘢，但係如果十神互動出咗啲問題，有陣時佢都未必有好嘅結果嘛。嗱，呢度有財破印啦，即係佢嘅動盪啦。好啦，你連埋個流年大運呢度都係財破印嚟嘅喎，係啊。咁所以咁你有陣時你兩個五行唔係話太旺嘅話，佢咁樣撞過嚟，最多係個小震盪。咁但係咧呢個大運咧，佢係身有戌㗎，即係佢有個金局啦。加佢原本夏天出世，再撞個火入嚟咧，係金又旺火又旺嘅情況底下，如果兩個五行係相克嘅話，而佢嘅能量相對旺嘅話，嗰個強度，嗰個財破印嘅強度會更加強咯。咁所以佢就會出咗啲可能會有啲震盪嘅意味嘅牌嘅。咁逆位嘅星星本身係一個希望啊，或者係一啲如果你問事有啲咩？事情順唔順利？如果你肯等啊，俾啲精神，佢都會話，即係俾啲耐心，你都係會達到個目標嘅意思啊。但係逆咗位就係你嗰個目標未必達成到咯。就係嗰個財破印嘅意味啦，就有啲嘢臨門一腳啦，咁樣撻 Q 啦可能。咁
其次咧就係個逆位嘅命運之輪，正位嘅命運之輪咧，你可以講一個過渡期啦，可以講一個突然期內發生嘅事啊，或者講啲讀書啊、學習嘅意味啊。咁印星本身都係攞嚟讀書噶嘛，佢逆咗位就係你個印星受制，咪就係可能我學習嗰樣嘢受到影響咯。其次咧就係財破印係會有啲突發嘅震盪啊嘛，咁佢本身命運之輪就係有突然其來嘅意思，正咗位咧有機會好消息嘅，但係逆咗位多數係唔好嘅消息咯。咁所以就係本身財破印就唔係好大問題，你財破印你更加補印去即係護住個身啦咁樣。咁但係呢度問題就係佢個印星同埋佢個財星都太旺，係啦，淨係計今年啦，我唔係淨係計原局，不斷 remind 一樣嘢係成連埋個流年大運一齊去睇嘅呢一個牌陣係，即係唔係淨係睇原局嘅。咁所以淨係計今年嘅話咧，就係唔好咯。但係平時嘅話係好嘅咯，因為本身佢新約係要補印星噶嘛。所以呢度就係有陣時我哋就咁直觀望到嘅嘢，可能裏邊仲有少少巧妙喎，定係咪睇漏咗啲嘢咧？個card reading 就可以幫我哋對一對個答案啦。好，咁最後睇埋個水啦，咁樣咁水點解唔好啊？其實好直觀噶咋，你喺外邊撞水入嚟，咁你天干一係壬癸啦，你呢個地支就一係亥子咁樣啦。咁你今年行午喎，呢度字喎，你行亥就自亥沖個月令，你行子水就沖個午火。然後咧呢度都係即係你行比劫都係比劫奪財噶啦天干。好，咁我哋睇埋啲牌啦。逆位嘅寶劍六咧，其實逆位嘅寶劍六正位係一個過渡期嘛，逆咗位咧就係代表一啲計劃突然間唔順利進行啊，即係可能中間發生意外啊，或者我講我搬屋個過程中突然間有啲阻礙啊咁嘅意思。咁有機會如果你配埋比劫奪財嗰個象去講，咪就係發生意外咯，係啦，有或者要跌錢啊嗰啲咁嘅嘢啦。即係有個五行嘅順生，佢會帶嚟啲好嘅嘢啊嘛。咁如果你比劫奪財嘅話咧，我觀察啊，好多時朋友見到呢啲象咧，都係嗰排特別多 social，或者可能係俾朋友搶咗啲嘢啊，或者純粹單純講就話，我同啲我唔係好想見嘅人去食個飯應個酬，但我使咗好多錢咯。但係而嗰啲人可能係無效社交，未必係即係對我嚟講好有益處嘅。咁咧逆位嘅金幣九咧嘅意思就係原本咧喺韋特塔羅裏邊咧，逆位金幣九咧係一個叫做類似女王啊，或者一個闊太咁樣，佢就俾啲圍欄韞住咁樣咧，佢就有個，但係佢係好開心好舒服嘅，佢就可以比喻就係我哋啲獨獨宅宅啊，成日匿喺屋企睇動畫啊、睇戲啊、食薯片啊，即係一個好開心好舒服嘅狀態，我唔使點做咧都有錢收咁樣啦。咁又或者係講啲富二代啊，或者係講嗰啲嫁入豪門嗰啲闊太太啊，即係好悠哉游哉好舒服嗰個生活。咁你逆咗位咧就係我要離開呢個屋企啦，我擲出去啦，跟住咧同埋咧金幣嘅逆位咪即係可能要使錢咯，咁所以就應咗嗰個比劫奪財嗰個象咯，所以都係麻麻地嘅。如果用水嘅話，今年嚟講最主要係我原本金水對我好，原本金水係生我者嚟噶嘛，係同我者生我者係好噶嘛，咁但係點解去到今年會唔好咧？最主要係個火一旺嘅話，佢就會同個金同水唔係咁相容啊，加上佢頭先解釋多少少就話有啲十神互動嘅問題，咁就造成一啲唔係咁好嘅效果。所以今年嚟講咧，呢個朋友就係話我之前睇過好多師傅㗎喎，咁師傅都話我身弱㗎喎，即係個個都咁講用金水好啲。我自己都係試過配啲即係有金水五行嘅東西喺身上嘅係有舒服啲㗎喎。但係點解今年有問題啊？就係要睇埋今年個同即係個大運流年同埋你嘅原局嘅互動咯，咁所以原本好嘅嘢今年又未必啱用嘅，咁所以今年咧我就會同呢個客人講就係話，睇你想要咩啦，如果你想要女咧你就補火啦，如果你想要錢咧就補土啦，咁但係你因為你今年火土都太旺嘅，你唔使特登補噶啦咁樣咯，我就係覺得其實有陣時我哋睇喜忌啊或者想睇啲紋身刻點樣可以幫到自己咧，其實係我補啲咩好啊？跟住一聽到嗰個五行就死補爛補，但係有陣時去到某一啲時間點，其實你係唔搞好過搞咯，唔好搞咁多嘢咯。係啊，可能
可能當你個運勢係得勢嘅話，其實好多嘢你唔使點補，你都會行得好順咯。你補都係吹一吹旺啲，但係如果你係劣勢嘅話，其實你可能搞啲咩都冇用咯。今年客人個運都 OK 嘅，即係有辣有唔辣咁樣啦，係即係會忙啊辛苦啊，咁但係啲桃花啊啲事業都 OK 嘅，咁但係就即係可能會比較變化比較多啲咯，因為始終即係個金同火都會有個唔係好相容嘅情況底下啊嘛。我嘅建議咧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用八字加呢個 card reading 去揾五行喜忌嘅操作啦，咁樣。咁套落唔同嘅 case 嗰個演繹啊、表達啊，可能都會有唔同嘅發現嘅咁樣。咁但係呢個案例就係咁嘅情況啦，即係有陣時啊，好嘅嘢可能去到某啲時間點，可能佢會變得冇咁好，或者本身唔好嘅嘢去到某啲時間點，可能突然間又變得有用嘅喎。所以我就係想去透過呢個分享。即係可能會唔會話俾大家了解多啲我哋平時一啲簡單嘅認知啊，一啲即係網上睇到嘅 database 啊，係咪即係套落我度又啱唔啱使咧？其實真係要針對翻自己去睇咯，係啦，針對翻自己嘅原局啊、流年大運咁樣去睇先得咯。咁如果有客人咧都即係對呢個揾喜忌嘅呢一個活動有興趣咧，都可以 DM 我嘅。咁如果大家唔介意咧，可以俾我做埋 case 去分享咧，咁就更加好啦，可以話翻俾我知咯咁樣。因為你有陣時都其實即係當賣廣告啦，即係有陣時遇到一啲好特別嘅案例啊，或者好特別嘅事件，有好特別嘅象啊，其實都好想分享，但係成日都會有個心魔，就係可能有個私隱問題唔係好夠膽去講咯，亦都有啲唔係好意思去問個客肯唔肯俾我去分享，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比較內斂少少嘅人，都即係我做服務嗰陣會一輪嘴講好多嘢，但係其實去到某一啲狀態，我又唔係好敢表達。咁如果大家係其實都慷慨嘅，唔介意，或者總之我唔係話太透露私隱，都唔係好介意話攞個盤出嚟當係一個案例去叫露兩手去 show 下啲功力咁樣，咁都可以即係話俾我知，等我可以宣傳多啲啊，可以揾多啲客啊，可以繼續喺呢個命理界個業務多啲增長咁樣咯。咁呢個分享就咁多啦。如果大家有任何一啲即係玄學嘅內容都想我講多少少嘅，都可以同我講，睇下我會唔會之後做多啲唔同嘅影片同大家分享。咁今次就咁多先。